好，咁呢條片開始咧就會進入第22課教 alkane 同埋 alkene，但我哋教嘅係教佢嘅 reaction 嘅。咁其實我哋讀完上一課書咧，其實我哋應該最少認識 alkane 同埋 alkene 嘅一個反應嘅就係 combustion。咁啊，因為佢哋兩個都係 hydrocarbon 啦，所以我哋會知道 combustion of alkane 同埋 alkene 咧就係會產生二氧化碳同埋水嘅。即係 at least 喺 completely combust 嘅狀態咧，就一定係出呢個，所以 at least 大家咧都認識呢一個反應㗎啦。咁但係除咗呢個反應之外咧，alkane 同埋 alkene 嘅 chemical property 有啲咩唔同，同埋有啲咩特性咧，就係呢一課嘅重點。咁我哋馬上咧就會開始 alkane 啦。咁啊 alkane 咧就有反應咧，就其實係非常之少嘅。其實 alkane 咧係非常之 unreactive 嘅 substance 嚟嘅。咁點解會有咁嘅狀況咧？因為大家如果睇一睇咧 alkane 佢嗰個嘅 structure 咧，你會見到佢全部基本上都係由 CC single bond 啦或者 CH single bond 組成嘅。咁任何反應都係㗎啦。如果你要將佢由一樣嘢變成一種 new substance 咧，其實你要先將佢由個 reactant 裏邊嘅 bonding 打爛咗佢，然後重新組合咗做佢 product 裏邊牽涉嘅 bonding 嘅。咁換句説話講，如果你嗰個 reactant 係牽涉好多好勁嘅 bond，你要打爛嘅話咧，呢個反應就好困難去進行嘅。咁所以因為喺 alkane 裏邊基本上全部都係 CH 或者 CC 嘅 single covalent bond 啦，所以咧佢係需要非常之高嘅能量去打爛佢哋嘅。咁亦都因為你需要非常之高能量去打爛呢啲 bond 啦，所以咧即係基本上 alkane 咧係一啲非常之 unreactive 嘅 substance 嚟嘅，非常 unreactive 嘅。咁既然 unreactive 啦，咁即係話代表咧佢會牽涉嘅反應咧，基本上如果你想佢能夠發生咧，你都一定係要俾勁多嘅能量佢啦，又或者係一啲比較嚴格嘅條件底下咧，去誘發呢個反應嘅進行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講 alkane 嘅第一類反應啦。咁咧就係 substitution of alkane。咁 substitution 呢個字咧就係中文係取代啦，咁亦都即係取代反應。咁我哋先理解咗咩叫取代反應先啦。咁大家睇一睇下邊呢個 reaction 啊，呢個 reaction 咧就係講緊一個 alkane 啦，咁佢同一個 halogen 反應，咁佢咧就會變成咗一個 halo alkane 咁樣嘅嘢嘅。咁如果大家 focus 喺嗰個 structure 裏邊，你就會留意到咧，喺個 alkane 上邊嘅呢粒 H 咧就會換成咗一個 X 嘅。咁所以咧一個取代反應咧就係講緊嗰個 reactant 裏邊嘅其中一個 atom 或者一個 group of atom 咧，就係換咗做另外一個 atom 或者換咗做另外一 group 嘅 atom 嘅。咁喺我哋下邊講緊嘅呢個 case 咧，就應該係一粒 hydrogen atom 換咗做一粒 halogen 嘅 atom。咁如果係 bromine 反應，咁就係換咗做 bromine 啦。如果係 chlorine 反應，就換咗做 bromine 啦。咁呢個咧就係 substitution of alkane with halogen 啦。咁啱啱咧就講到噶嘛，即係 alkane 係好 unreactive 嘅 substance 啦。如果你想佢參與或者進行一個反應，你必定需要俾好多能量或者一啲比較 harsh 嘅條件啦。咁喺呢個反應裏邊咧，如果要令到呢件事進行咧，就一定要俾 UV light 嘅，即係一個係啦，紫外光嚇，紫外光嘅。咁或者你俾大量嘅熱能都可以。咁但係一般情況底下，我哋會用紫外光啦去進行呢一個反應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只需要記住 alkane 嘅第一個反應咧，其實就已經學咗㗎啦，就係取代反應嚇 substitution。咁但係咧喺 DSE 嘅 syllabus 裏邊咧，我哋唔係淨係要知道有呢個反應，我哋仲想理解更加多呢個反應當中嗰個嘅 step 啦，同埋佢嘅機理係咩嘢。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睇下邊嘅步驟啦。咁 substitution of alkane 咧，其實牽涉咗3個步驟嚇。第一個步驟咧就係 initiation，叫做誘發；第二個步驟咧就叫 propagation，就係傳播啦。第3個步驟咧就叫 termination，就係終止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分別去詳細理解下究竟呢3個步驟係發生緊咩事嘅。咁我哋先睇 step 1啦嚇 ，initiation。咁呢個 initiation 嘅步驟裏邊咧，首先發生嘅嗰一件事咧，就係 CL-CL bond 咧係會俾人哋打爛嘅。咁如果我哋睇右手邊嗰個 electron diagram 咧，你就會知道咧，佢咧係喺中間呢個位咁樣俾人哋打爛咗嘅嚇。咁咧要打爛呢個 bond 咧，咁當然大家都會明白啦，就需要有 UV light 去激發呢個反應嘅進行啦。咁但係咧，當我打爛咗呢個 bond 之後咧，大家會留意到咧，就會變成咗
兩個嘅 chlorine atom 嘅產生，而呢個 chlorine atom 裏邊咧係有一粒不成對嘅電子嘅。咁我哋喺一個反應裏邊咧，我哋唔會話有 chlorine atom 咁產生嘅，我哋會有特別一個名俾佢嘅。咁呢個名咧就係叫做 radical 嚇。咁我哋會話呢粒嘢咧做 chlorine radical。咁中文咧 radical 咧就係叫自由基，自由基。咁咧，如果我哋用翻我哋 Form 3嗰個嘅角度去理解啦，呢粒 chlorine radical 其實佢嘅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咧就應該係287嘅，係嘛？咁如果佢係287，咁大家都估到啦，佢應該係好想會變成 octet 嘅。咁所以咧，呢個 radical 咧，如果大家即係讀過 history，你都會知 radical 有時候係即係喺歷史上或者喺而家現實社會裏邊，我哋會話係一啲激進嘅分子啊嘛 radical。咁喺 chemistry 裏邊 radical 叫自由基啦，但係個意思咧其實係一樣嘅，就係佢係一啲 highly reactive species 嚟嘅，佢好想參與反應嘅。咁你都明白點解啦，因為佢287啊嘛，佢就會好想走去攻擊其他人，攻擊其他人咧就會令到佢變翻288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本來係冇 octet 嘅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就會變翻有 octet 嘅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啦。咁我哋會點樣形容 radical 咧？咁我哋會話佢係一個 highly reactive species 啦。咁啊呢一個嘅 atom 或者一個 group 嘅 atom 咧，佢就係有 unpair 嘅電子嘅，有 unpair 嘅電子嘅。咁關於呢個 unshare 咧，我哋上堂先至同大家講係咩意思啊？咁但係簡單咁講就係佢有單丁一粒，佢冇成對嘅一個電子喺一個 atom 或者 group 嘅 atom 上面，佢就係一個 radical 啦。咁就會誘發咗個 radical 嘅產生。所以 step one 講嘅誘發咧，其實係誘發緊啲咩嘅咧？其實係誘發緊個 radical 嘅出現。好啦，咁 radical 出現咗之後咧，就會進入去下一步啦，就叫 propagation 啦，傳播啦嚇。咁啊，傳播其實係點樣樣咧？當你有個 radical 出現嘅時候，因為佢非常希望令自己變翻做 octet 啦，咁佢會進行嘅下一步咧，佢就係佢自己唔夠電子，佢就去搶人哋嘅電子。咁所以咧，我哋睇睇呢度咧，呢粒嘅 chlorine radical 咧，佢零零丁丁咗嘅呢粒咧，就會走去攻擊呢一個隔離嘅 methane 啊，攻擊隔離呢個 methane。咁隔離呢個 methane 裏邊咧，佢嘅 H 咧就會有嗰個 CH bond 咧就會俾佢打爛咗，咁然後咧就會生成咗一個 HCl 喺呢度出現嘅 ，HCl 就會喺呢度生成咗出現嘅，咁就 form 咗一個新嘅 bond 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代入翻我係呢個 methane 嘅話咧，就會發生一個狀況啦，就係我本來好好地我係 octet，但係我俾人哋搶走咗我嗰粒 hydrogen。咁就會變成咩咧？就會變成我自己而家咧就零丁咗一粒嘢啦。我零丁咗一粒啦。咁我零丁咗一粒，咁我就變咗 radical 咯。本來係人哋 radical，但係人哋搶走咗我之後咧，我就變咗 radical 啦。咁咧呢一粒咧喺呢個 case 裏邊咧就有個名啦，就叫 methyl radical 啦。咁唔緊要嘅，即係唔同嘢都可以成為 radical 嘅嚇。咁啊呢個 radical 咁大家有咗呢個 radical 之後，咁大家又會估到咯。當我變成咗 radical， 即係 methyl radical 變成咗 radical 之後咧，呢個 methyl radical 咧又會走去攻擊另外一嚿嘢喎。咁當佢攻擊，譬如舉個例啊，佢攻擊一個chlorine molecule， 即係 ClCl 啦。咁咧佢呢度呢一粒嘢咧，俾佢搶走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重新就生咗呢一嚿綠色嘢啦，同埋呢一嚿藍色嘢走咗出嚟啦。咁零丁剩低咗嘅嗰一 part 咧，就係又重新整翻一粒 chlorine 嘅 radical 走咗出嚟喎。咁所以成個 story 係點咧？我哋喺上一步嘅時候咧，就整咗一粒 chlorine radical。咁呢個 chlorine radical 就誘發咗個 radical 出嚟啦。咁然後呢粒 chlorine radical 咧就會搶咗另外一樣嘢嘅 atom， 然後變咗一粒新嘅 radical。所以就會由橙色嘅 radical 就會變咗做藍色嘅 radical。咁然後呢個藍色嘅 radical 咧又會走去攻擊另外一個人啦。咁就攻擊完之後咧，就會變咗有一個新嘅紫色 radical 出嚟喎。咁如果我哋睇睇成個步驟咧，就係呢個係第一個 radical， 之後反應完就會變咗第二粒嘅 radical， 然後第二號嘅 radical 咧反應完之後又會產生翻第三粒嘅 radical。咁所以喺呢個 case 其實 propagation 係 propagate 緊啲咩咧？就係 propagate 緊佢嗰個 radical，propagate 緊佢嘅 radical。即係傳播緊嘅 radical 嚇。咁如果大家咧好
留心，亦都明白呢個 radical 互相爭奪嘅即係 radical 互相搶電子嗰個嘅過程之後咧，你就會發覺一件事嘅，就係而家咧呢一粒嘢係咩咧？就已經由本來嘅methane 即係 CH4 啦，就變成咗 chloromethane 嚇，即係一個 Cl 就換咗一粒 H 咯。咦？如果你冷靜啲咁樣諗一諗咧，喺個 methane 上邊嘅一粒 H 換咗做個 methane 上邊嘅一粒 Cl， 其實就係正係我哋對上講 substitution of alkane 嘅嗰個步驟嚟㗎啦，一個 H 換咗做一個 X， 咁所以咧，其實去到 propagation 呢一個步驟嘅時候咧，就已經有我哋想要嘅 product 所產生到出嚟㗎啦。咁咧，然後咧就個問題就係，咦？咁我產生咗個 product 之後，咁跟住又會發生咩事咧？咁大家咧，如果都理解成個玩法嘅話，你就應該會諗到一件事嘅。咁之後佢會發生咩事咧？佢會發生啲咩事即係佢似乎佢又會再去搶下一個噶嘛？咁冇錯，呢個就正係 propagation 呢個字嘅重要意思，就係個 radical 咧，佢會由 A 呢個 radical。佢搶完人哋就變咗 B 呢嚿嘢嘅 radical， 佢又搶又會變咗 C 呢個 radical， 咁呢個成個步驟咧係會不斷發生，唔會中斷嘅。咁所以咧去到呢個位，其實我哋咧就會咁樣去形容呢個用 radical 牽涉所產生嘅反應，就係叫做連鎖反應 chain reaction 嚇。咁大家就應該明白連鎖反應呢個字啦，大家聽過好多次，但係其實連鎖反應呢個字咧就係喺呢一度，即係喺一個化學嘅反應裏邊去形容一件事，只要觸發咗一樣嘢，佢就會不斷連續落去觸發後面嘅事情，咁就係 chain reaction 啦。咁所以咧 chain reaction 不斷發生嘅時候咧，咁下一個問題就要問啦，咁佢點樣停咧？咁所以咧去到下一個 step 咧，我哋就會有另外一樣嘢，就係叫 termination。咁其實 termination 大家都會估到，其實係講緊 terminate 啲咩咧？亦都係 terminate 緊個 radical。咁譬如用翻對上嗰個 step 嘅例子啦，咁我哋咧就又重新整咗一粒 chlorine radical 出嚟啊嘛。咁如果咁啱得咁巧咧，我哋咧喺呢一個即係反應嘅條件裏邊咧，又有另外一個methyl radical 嘅時候，咁就啱晒啦，因為咧佢呢度嘅methyl radical 同埋 chlorine 嘅 radical 咧，兩個都係會想要重新 form 嗰個 bond，令到大家變咗 octet。咁所以當佢哋兩個走埋一齊嘅時候咧，就剛剛好啦。你又想走埋一齊，我又想走埋一齊，咁咪啱啱好咯。咁大家走埋咗一齊之後咧，就冇再有新嘅 radical 產生。咁所以咧呢一度所講嘅 termination 咧，其實就係 terminate 緊嘅 radical 啦。所以咧，其實咧 step 1、step 2、step 3咧 ，step 1 initiation 咧係講緊 initiate 一個 radical 嘅產生。step 2 propagation 咧，亦都係講緊 propagate 嗰個嘅 radical 由一樣嘢變成另一樣嘢。而 termination 亦都係講緊 terminate 嗰個 radical。咁只不過咧喺 initiation 同埋 propagation 同埋 termination 嘅過程裏邊，我哋就已經得到我哋想要 expected 想要嘅呢個 product 啦，係嘛？呢一個就係我哋想要嘅 product 嚟㗎嘛，係嘛？咁所以整個 substitution of alkane 咧就係咁樣發生㗎啦。咁如果大家都理解成個反應嘅過程嘅時候，大家應該會有種感覺嘅，就係真係好似貴圈真亂嘅感覺啊！咁其實係真有呢個感覺係應該嘅，因為咧其實只要個反應牽涉到 radical 嘅話咧，個 radical 咧，我通常上堂嘅時候就會形容啦，佢咧就好似劫匪嚇，佢冇錢佢就會搶人哋錢，又或者即係大家生活裏邊會聽過一啲嘅名詞叫海王啊、狗公啊，類似咁樣嘅形容詞，你中意用邊個都得啦，就係反正咧佢就會搶人嘢嘅。咁佢哋天生咧就係會想攞人哋嘅嘢，咁亦都即係好似我哋嘅 radical 咁樣啦。佢因為佢唔係 octet 啦，佢就會想搶人哋嘅電子，就會令到自己變得 octet。咁但係當搶劫犯搶咗人哋之後咧，就會有人俾人搶嘛，係嘛？阿一搶咗人哋之後就變咗阿二俾人搶走咗，咁阿二就會點啊？就好慘啦！阿二就會好似又會俾人哋傳染咗，就會去搶下一個人嘅嘢。咁下一個人俾人搶咗之後咧，佢自己又會再搶其他人嘢，即係一波接一波咁樣樣，就係個連鎖反應。咁如果大家理解呢度成件事嘅話咧，
咁呢個連鎖反應咧，走到去最後咧，其實你會估得到嘅，就係佢嗰個嘅連鎖反應進行之後，你會發覺咧，佢就唔係只係得一個 product 係有機會產生，佢係會有一個 mixture of halo alkane 會可以產生。咁你睇上面都會了解到啦，我哋本來想要嘅 product 就係 monochloral 嘅 methane， 咁但係其實你會 get 到就係，喂，呢個 monochloral 嘅 methane， 如果佢又咁啱遇上下一粒嘅chlorine radical 嘅時候，喂，咁呢粒 chlorine radical 可以走去攻擊翻佢個 product 噶喎，係嘛？呢粒咁嘅嘢走去攻擊翻佢，咁佢咪會變咗有兩個 chlorine 咯？係啊，正正就係會發生咁嘅事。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你見到呢度就係 chloromethane，但係當佢又遇到一粒 chlorine radical 嘅時候，佢就會走去攻擊另一粒 H， 咁所以咧理論上又有大 chloromethane 會產生，如此類推，甚至 tetrachloromethane 都有機會產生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 substitution of alkane 嘅一個特性啊，就係佢咧唔係一個咁容易控制得到嘅反應嚟嘅，佢咧就唔一定係得 pure 嘅 product 會產生嘅。咁啊，亦都印證咗佢嗰樣嘢啦，就係因為佢好唔中意反應，但係你又逼佢反應，咁你就好難控制佢噶啦，因為你俾好多能量佢，你先可以整到一啲好激烈嘅反應出嚟，咁激烈就代表難控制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 alkane 嘅第一個反應。咁條片都好長啦，呢條片咧就講住第一個反應 substitution 先，咁我哋下條片咧就會講 cracking。